大家好，今日咧想探討下一個咧死人問題。咁我哋嚟地球一嚟都係等嗰日，咁嗰日究竟幾恐怖咧？其實政府應該宣傳多啲。咁當然今日唔係真係講我哋去死，我去死嘅，係講咧就話器官捐贈。香港其實每年咧，數字顯示咧都係5萬幾啦。呢個數字就算係19又好，沙士又好，都就係差唔多。咁器官捐贈咧，咁事實上就救到好多生嘅人，臨死嘅人都救到嘅。咁政府責任龐大，就係應該要多啲宣傳啊，好似撒灰事件啦，係嘛？咁撒灰事件起碼都有阮硬喺度講啦。咁呢啲器官捐贈就更加要多啲人講啦。周潤發、周杰倫啊、劉德華、古天樂嗰啲啦嚇，咁嗰啲人一定要講啦。今日講到呢度先。